係咁多位朋友，我係阿千色關，我個抖音網名叫做千色和你有個約會。咁嘅話咧，其實我係已經有69歲啦，我仲有1年咧就70歲啦，但係我就好健康嘅，經常咧都有啲運動。我剛才咧又花咗1個鐘頭時間踩住呢個單車，咁嘅話咧揾到條路咧入咗去西九龍中心嗰度咧，就拍下啲香港風景。咁香港真係幾靚㗎，呢度嘅話咧，旁邊嗰度係船啊，嗰啲地方都有啦。咁嘅話咧，我雖然係香港人，我都好少嚟呢度，我都唔係幾識路嘅。咁嘅話咧，就周圍都問人，好辛苦先入到嚟㗎。如果你哋過嚟香港玩嘅話咧，我都建議你嚟下西九龍中心啊，海邊嗰度行下啦，或者上去對面嗰個太平山啦。即係咧，嗱，我個背後嗰度嘅位置咧，就係太平山嘅，嗰度幾靚㗎。喺嗰度咧拍下啲香港夜景都唔錯㗎。咁因為咧，我而家好熱，又未食飯喎。而家係已經下晝3點半啊嘛。嗱，我拍住咁多先，我去食飯啦，拜拜。